張保仔啊？我就喺度諗緊，好似應該係啊。但係呢度有一隻喎，冇分到邊隻打邊隻。但係呢隻係用帆嘅喎。都係扮嘅啫。唔係啊，呢個帆好型。呢啲帆都係攞嚟擺嘅，你估真係靠佢吹咩？咁細隻都舉唔喐啦，係咪？呢個我估用帆喎。做下樣嘅咋。升小輪先至係做翻咗，同埋仲要搭下電車，即係變做嘅嘢嚟嘅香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文化中心啦，同埋呢個沙場鐘樓。水景啊，行得好快啊！你睇，唔知佢做乜啦。見到又向翻個小輪又開啦。係咪頭先個西九又係？哇！呢個船好巨喎，驚喎，個船頭咁大個。真係百搭不厭啊！好啦，又嚟睇翻呢度咧，有隻佢係油咗油漆嘅特別嘅星小輪。